大家好，今日係香港時間5月14號禮拜日，歡迎收聽今日新聞。我哋首先睇下國際新聞，下面請聽報道。綜合外電13號嘅消息，喺歐盟27個成員國外長會議上，歐盟外交政策負責人博雷利向歐盟各國外交部長提交咗一份文件，概述咗界定同重新校準對中國立場嘅必要性。布魯塞爾呼籲歐盟成員國喺點樣同中國打交道方面達成一致，而北京提議解除制裁，換取投資協定解凍，但係歐洲意願低。博雷利表示，考慮到中國國內最近嘅演變同佢嘅外交政策軌跡，佢哋同意重新調整我哋對華戰略嘅基本方針。德國外交部長貝爾伯克等高級外交官就認為，歐盟必須從過去嘅錯誤中吸取教訓，重新審視對華嘅關係。立陶宛外長南斯伯吉斯亦都呼籲歐盟喺同北京來往嘅時候，唔好犯同俄羅斯打交道時候所犯嘅錯誤。佢表示，中國正在建立新世界秩序，歐盟唔能夠成為被動旁觀者。貝爾伯克贊成減少因為依賴而構成嘅安全風險，呼籲歐盟內部團結起嚟，自信咁利用歐盟共同市場嘅力量。我哋唔係世界最大嘅國家，但係歐盟作為一個整體，特別係歐洲單一市場，自然有一種我哋唔應該低估嘅力量同實力。波蘭外交部副部長雅布隆斯基表示，任何破壞國際法或者係令安全惡化嘅企圖都應該予以果斷回應。佢話，我哋未來唔應該讓自己依賴任何國家。喺星期五嘅會議上，爭論點中最緊迫嘅問題係中國拒絕譴責俄羅斯入侵烏克蘭，或者係施壓俄羅斯停止進攻。博雷利話，如果中國唔推動俄羅斯從烏克蘭撤軍，歐盟同中國嘅關係就冇辦法正常發展。與此同時，喺下個星期開幕嘅 G7 首腦會議將列出一份嚟自中共嘅經濟脅迫同其他行徑嘅具體關注清單，將提議點樣合作抵禦呢啲經濟脅迫嘅計劃。作為今年 G7 輪值國主席，岸田文雄登上咗呢個月《時代》雜誌嘅封面人物。報道分析，岸田點樣將東京帶回國際舞台，成為解決世界各地衝突嘅決策者。東亞事務評論員瑞迪喺彭博社發表嘅評論話，呢個好大程度上歸功於拜登政府對中共日益強硬嘅立場。東京正在全球獲得重要性，因為華盛頓尋求盟友嚟壓制北京嘅崛起，其中日本處於核心地位。而中共外長秦剛近日亦都先後訪問德國、法國，企圖拉攏歐洲。德國商報引述歐盟外交官報道話，中方代表最近表示，願意解除對歐洲議員同學者嘅制裁，換取中度凍結嘅投資協定重新復活。從北京嘅觀點睇，呢個係重要嘅讓步。不過歐盟同德國對北京嘅動作唔領情，目前睇起嚟投資協定解凍機會渺茫。觀察家相信，中共目的係阻止歐盟同美國企埋同一陣線，喺對中政策中走向一致。大陸網絡瘋傳，意大利駐中國大使疑似停止所有意大利團簽嘅申請，原因係暫短時間內大約有400名中國遊客以旅遊名義入境意大利之後，用各種方式非法滯留當地。資深媒體人矢板明夫認為，應該唔係空穴來風，呢個只係暴風雨來臨前嘅第一滴雨。5月12號，有網友披露一則意大利簽證暫停辦理嘅消息喺微博上發酵。一名上海網友爆料話，有個溫州人去意大利團，400個人逃走啦。佢哋同意大利私下做咗包簽，結果留咗喺嗰度唔返嚟。唔單止係意大利，美國亦有類似嘅案例發生。網民話，除咗墨西哥人偷渡到美國嘅非法移民路線，而家亦出現中國人。咁樣嘅狀況讓好多準備前往意大利嘅中國遊客開始緊張，擔心簽證冇辦法申辦成功。接落嚟，
其他歐洲各國嘅團簽會唔會亦因此取消或者收緊？據錢江晚報報道，溫州市旅行社協會副會長金占表示，從11號起，溫州各大旅行社陸續收到信息，暫停受理意大利旅遊簽證，恢復時間待定。溫州目前只有一個前往意大利嘅青少年足球隊去參加比賽。意大利簽證服務中心13號話，目前上海區域嘅意大利簽證預約已經滿啦，暫時約唔到啦，因為預約嘅人數太多，而預約號有限。但係北京、廣州、重慶、成都等區域嘅個人旅遊簽證及其他簽證都可以正常預約辦理。對此，此班名夫認為，如果話喺近一段時間裏面，從中國到意大利各地旅遊非法流落嚟嘅遊客的確好有可能。最近好多中國人歷經千辛萬苦走線繞到墨西哥，用淘寶嘅方式偷渡到美國。同佢哋比起嚟，參加旅遊團到意大利之後逃走，風險要少得多。一個人好端端會背井離鄉，抱住巨大嘅風險到國外，主要有3個理由：第一，賺唔到錢；第二，睇唔到希望；第三，受到政治迫害。有網友話喺走線嘅人中流傳咁樣一句話：當你走唔喐嘅時候，諗下背後仲有一個強大嘅祖國，呢個成為每一個逃亡者前行嘅動力。此班名夫仲指出，世界考慮中共嘅風險嘅時候，唔單止要考慮一個對外擴張嘅中共帶嚟嘅風險，同時亦要考慮一個崩潰嘅中國難民逃出嚟嘅風險。美籍華人油畫作家陳丹青喺推文裏面話，而家嘅中國上層有移民，底層有偷渡，大量中國人偷渡到越南、泰國、柬埔寨等東南亞國家，或以此為跳板到英國、美國等國家。點解自稱強大嘅中國卻需要巨資喺中越同中緬邊境建隔離牆嚟壓制民眾偷渡呢？約翰肯尼迪話，世界上嘅牆都係防外面嘅人闖入嚟嘅，只有一種牆係防裏面嘅人出去嘅，咁就係監獄嘅牆。13號，美國財政部長耶倫喺 G7 財政會議結束嘅時候表示，拜登政府同國會共和黨嘅人喺債務上限談判取得進展，相信可能會達成協議。喺9號，拜登同眾議院議長麥卡錫在內嘅兩黨國會領袖喺就債務上限舉行咗會議，但係冇明顯嘅進展，然後雙方助手繼續協商。幾個月以嚟，眾議院共和黨人一直要求大幅削減開支，以換取提高債務上限，但係拜登同民主黨人堅持認為應該無條件提高聯邦借貸限額。耶倫警告話，如果美國國會唔提高債務上限，美國最早可能喺6月1號就冇辦法支付賬單。但係根據知情人士透露，有跡象表明雙方嘅強硬立場正在慢慢開始軟化，但係仲有好長嘅路要走。另一項財政協議需要幾個月嘅時間，而佢哋正試圖喺短短幾日內完成。一啲民主黨人認為潛在嘅支出上限足夠靈活，可以接受。此舉為同共和黨人達成協議打開咗大門。喺上個月，眾議院通過超過10年嘅限制支出立法。美國嘅所有支出立法都必須通過共和黨控制嘅眾議院。另外一個可能達成協議嘅領域係，雙方談判代表正在重新調整先前指定用於應對 COVID-19 疫情嘅大約700億美元嘅紓困資金嘅用途。呢個將節省部分嘅開支。拜登表示，如果國會唔及時提高債務上限，佢個政府仲喺度研究繼續支持政府賬單嘅試驗性方法。白宮發言人皮埃爾星期5表示，拜登預計將會喺下個星期初會見麥卡錫同其他嘅國會領導人。喺星期2開始嘅雙方會談富有成效，並朝住正確嘅方向發展，但係佢拒絕提供具體嘅細節。我哋嚟睇下兩岸新聞，下面請聽報道。
截至到10號，除咗中國恒大、長生控股等個別未發布嘅年報，上市房企2022年嘅業績基本披露完畢。呢啲數據亦都透露出過去1年房企嘅裁員真相。喺2022年初，萬科董事局主席郁亮高喊話，房地產行業進入黑鐵時代，裁員已經成為房企節省成本嘅普遍操作。Top 50房企中嘅一位人力資源部人士表示，房地產行業3大要素就係人、地同錢，呢3個方面亦都係環環相扣㗎。由於而家好多民營房企都暫停投資攞地，所以多出嚟嘅人一係就調崗，一係就裁員。根據中國房地產記者嘅統計， Top 50嘅房企中有43家披露咗2022年員工人數，其中有34家房企減員嘅規模接近20萬人，減員幅度最大嘅就係金科股份，1年內減咗73.13%嘅員工。一啲業內人士認為，房地產行業經過10幾年高歌猛進，變得臃腫而充滿泡沫，大浪淘沙沉澱落嚟嘅，或者先至係呢個行業未來需要嘅人才。一組公開數據顯示，客服、設計、投託係房企裁員較多嘅部門。2022年地產行業客服嘅崗位人員需求減少咗95%，設計崗、投託崗人員需求減少幅度亦都超過85%。雖然地產人流出係最近2年嘅大趨勢，但係仍然有一啲企業喺度人員擴招。呢個其中最典型嘅就係一啲逆流發展嘅央企同國企。之前喺民營房企就職嘅職業經理人嘅跳槽嘅時候，更加趨向於選擇央企同國企。咁樣地產呢批裁員最後都去咗邊度呢？唔少地產人喺知乎留言話，留喺地產嘅可能要接受比之前更低嘅職位同薪水，已經有資源積累並實現財富自由嘅轉身投入咗創業大軍，亦都仲有一部分人由於各種落差依然待業喺屋企。G7 各國領袖將於5月19號至21號喺日本廣島舉行嘅峰會期間發佈總體公報。5月12號，路透社援引一名熟悉內情嘅美國官員表示，主要聲明將針對嚟自中共嘅經濟脅迫。佢表示，另一份經濟安全聲明將更多咁講明對抗嗰啲從事脅迫行為嘅國家嘅方法，包括點樣規劃同協調。七國集團會議將考驗呢啲富裕民主國家嘅成員國喺幾大程度上能夠喺應對世界第2大經濟體中國嘅共同方法達成一致。有關中國嘅條款一直係 G7 財長會談嘅主要議題，佢哋重點關注減少本國供應鏈對中國製造業嘅過度依賴，包括與中低收入國家合作。一啲政策嘅起草喺一定程度上係為咗阻止中共軍方獲得其可以用嚟獲得技術優勢嘅工具。美國已經基於相同嘅目的，限制半導體技術嘅對華出口。拜登政府中嘅好多人認為，統一協調嘅七國集團政策將係對呢啲限制措施嘅有益補充。美國官員表示，G7 每個成員國都將喺一定程度上喺中共問題上開闢各自嘅路徑，但對中共問題採取共同方法嘅一套原則，將七國集團團結喺一齊。美國財政部長耶倫喺 G7 財長會議上表示，中共顯然對澳洲同立陶宛使用咗經濟脅迫。喺呢個同時，美國國內為解決美國債務上限嘅僵局缺乏進展，令呢次會議懸而未決。兩黨正喺度尋求妥協，以避免災難性違約。預計拜登將按計劃出席為期2日嘅峰會，隨後訪問巴布亞新幾內亞同澳洲，目的亦係為咗喺中共主導嘅亞太地區鞏固加強美國嘅地位。多謝收聽呢一節嘅今日新聞，再會。